好，第28條，佢話咧 ，two numbers are randomly drawn at the same time from four cards numbered 2, 3, 5, and 7 respectively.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sum of numbers drawn is a multiple of 4。嗱，佢話咧有2、3、5、7、4個數啦，咁而家抽佢就抽兩個數出嚟。咁抽兩個數出嚟加埋個總和咧，又係 multiple of 4。咁其實大家要知道咩叫 multiple of 4咯multiple of 4寫一啲出嚟啦，就係4、8、12、16，跟住如此類推啦。咁但係都唔使寫太多啊，因為咧佢話呢個係 sum of the numbers 啊嘛。咁其實你最大嗰兩個加埋都係12啫，你寫到16其實都已經冇必要噶啦咁好，咁其實點樣做咧？其實我哋逐個睇啦。如果4嘅話咧，有邊兩個數夾埋可以出到個4咧？其實係冇嘅。咁好啦，跟住再睇8啦。8係邊兩個數夾埋會去出到個8咧？原來3同5啊。好啦，咁7咧，7就係5同7。咁仲有冇其他 combination 咧？我睇落去就唔似有其他噶啦。OK，咁而家就係講緊如果抽兩個波，即係好明顯警局有一個要係5，而另外嗰個咧係3同7都得，係啦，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咧，其實咧，我會將呢4個數咧分做3 group 去睇嘅。第一 group 就係一定要中嘅 group，就係5啦，就一定要中嘅。第二 group 就係咧3同埋7啦，兩個中一個就得啦。第三 group 咧就係一定唔可以抽中嘅。因為你抽中2咧，點樣你都博唔到 multiple of 4出嚟㗎啦。好啦，咁個 probability 係幾多咧？個 probability 就係分母咧就係4個裏邊抽2個啦。咁而上邊咧，因為我哋分咗做3 group 啊嘛。第一 group 係5得一個數啦，第二 group 係2個數，第三 group 係1個數。咁第一 group 我哋一定要中一個。第二 group 我哋中一個就得，第三 group 我哋一個都唔可以中咁所以咧計翻咧之後咧分子 1C1 就係1，1C0 都係1，咁剩翻 2C1 嘅啫。咁 2C1 咧就係2，而 4C2 咧就係6啦。咁所以答案咧係1/3，就係 A 啦。